多謝多謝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正日生日。正日啊，11月10日啊，咁啊開心咧，因為今年就能夠喺正日搞到一個 fans gathering， 咁就因為以往呢幾年都唔可以話喺11月10日嗰正日見 fans 嘅，所以今年特別有意義啦，同埋有好多喺外國飛翻嚟嘅 fans， 所以就少見嘅，所以我都好興奮見到你哋。收到一些特別的禮物嗎？今年有，真的有，因為剛剛上個星期就收到一個很有意義的禮物，就是我們Fans Club 就贏了一個獎，就是我們捐了最多錢出去幫一個慈善機構，所以我就真的很感動上個星期，所以希望透過Fans Club 可以幫更加需要幫的人。自己有沒有什麼特別生日？特別生日願望都是身體健康啦，繼續努力工作，繼續做好自己的音樂拍劇，咁咯，簡簡單單，平平安安都 OK。有冇即係諗過即係年紀攞獎啊，落下啲？其實都冇啊，因為頒獎禮即係有獎啊，更加好一個鼓勵。其實我都唔係話為咗要攞獎去做音樂嘅，咁每一首歌都係盡力去唱，咁有就一個好好嘅鼓勵，冇都冇所謂，平常心。咁啊，但係阿 Steph 同你慶祝咗生日嘅。尋晚慶祝咗啦，係啦，佢第一個一踏正12點就同我講生日快樂噶啦。咁啊，今晚亦都一齊慶祝，咁約咗啲同學一齊去食飯。但係琴日都係一班人去。琴日都係啦，一班啦，好幾個知己啦，好幾個知己。係啦，即係阿嘉怡啊、天宇啊嗰啲又過嚟同我一齊慶祝，咁我可以煮飯俾佢哋食啦。因為昨晚阿嘉怡一放工過到嚟就好肚餓啦，咁我即刻去煎塊牛扒俾佢慰勞下佢老人家。咁但係使唔使即係可能過翻個二人世界嘅？又唔使嘅，又唔使得特別過二人世界嘅。我係中意熱鬧啲嘅，咁有班 friend 喺度，大家開心啲。咁你阿 Steph 同你都係11月。係喎，係啊，係啊。你又送啲咩俾佢？佢又送啲咩俾你？我哋互相冇送嘢俾大家，因為唔需要，我都叫佢啊，千祈唔好買嘢俾我啊。咁啊，其實大家食餐飯簡簡單單就 OK， 都係平常一日嚟嘅啫。咁